有份啦嚇，但我唔會係全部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所以你喺呢度咧就係喺人生裏邊，你即係其實點樣去睇一件事，即係喺人生你點睇一件事？佛教叫作意啊，即係你點樣 pay attention 做嗰樣嘢。你可以咩角度都得噶嘛。我可以話一日都係咩啦，一日都係咩啦，一日都係電燈公司啦，一日都係我，一係你哋啦，係咪咧？咁你去投訴、去指責一輪咧，其實你就睇唔到佛法。佛法應該講咩？緣起性空，都係眾因緣嘅。你梗係有份啦，我梗係有份啦。咁但係大家都有份。咁個天有個地有冇份咧？天地都有啲份噶嘛，係咪？咁亦都係有啲電燈公司有份啦。咁總言之就眾因緣嘅時候咧，就大家都唔使孭鑊，大家都孭少少鑊，你明唔明？咁啊，大家咪平等咯，係咪？咁我哋呢件事發生咗，咁你就喺呢邊咁都感恩啦。咁雖然感恩，雖然停電，但係都唔係太熱，都要多謝龍天嘅支持庇蔭，咁我哋都幾開心，係咪？咁所以其實咧就你點樣睇一件事咧？其實你點樣珍惜佢，點樣去感恩佢？你喺每一個當下之中，你去識得去珍惜、感恩、努力做好佢，就人生就即係一個最大嘅意義咯。咁因為你當然啦，我發到達咁就好，我想點樣就好，咁梗係好啦，唔會話唔好嘅。咁你哋有一個方向，但你嗰個方向點樣成就到，點樣得到咧？其實就係你當然有客觀嘅因緣啦，你自己嘅過往嘅宿根嘅業力啦，現在嘅時勢啦、環境啦，好多嘢噶嘛。咁當然仲有你自己嘅心，好多嘢你冇辦法嘅，但係你嘅心永遠有辦法。我哋學佛咧就係搞好自己嘅心。搞嘅心就係點樣嘅心啊？首先就係明白呢個緣起性空啦，你有份嘅，但係你唔係孭鑊嗰個咯。同埋大家都有啲份嘅。第二喺呢個緣生性空裏邊咧，你一定要保持一個好嘅態度，呢個就係慈悲感恩嘅態度。你保持咗慈悲感恩嘅態度，呢個唔執着咧，其實就學佛。金剛經叫做應無所住而生其心啊嘛。無所住，點解無所住咧？因為緣生性空，一切法不生不滅。一切法不生不滅，你都冇辦法拿啦，冇辦法執啦，係咪？冇辦法拿落去執，咪隨緣咯。但隨緣之後係乜嘢都隨緣啦，一乜嘢都隨緣，你就唔知去咗邊㗎啦。咁就一定要去順其你自己嘅一個好嘅願望。乜嘢嘅好咧？係其實每個人有啲唔同啊。我嘅好同你個好係唔同嘅。但係你都正知嗰個好喺佛教嚟講，當然最終極嘅好啫，就係斷煩惱啦、了生死啦，或者成佛道啦，呢個係終極嘅目標。喺呢個終極嘅目標，你喺路途上好多風光啊嘛。咁你喺度風光下，可能我睇埋我生埋個孫，我先至去行佛道，咁都得噶嘛。咁所以總言之，你個終極目標唔好錯，即係斷煩惱啊、了生死啊、成佛道啊、慈悲啊、智慧呢個咁嘅大前提。但係你知道呢個係最終嘅目標，所以我哋要歸依三寶啊嘛。三寶就佛法僧啦，你朝佛法僧呢個三寶，朝呢個上求佛道下化眾生呢個四弘誓願嘅方向去做。咁喺朝呢個方向去做嘅時候，你中間嗰個眾因緣咧，就睇你自己嘅因緣啦。你自己有啲咩宿世嘅因緣啦，而家有啲咩因緣啊？咁做好咗佢，繼而心中堅持呢個上求佛道。堅持歸依三寶，堅持四弘誓願，有咗呢個咁嘅堅持嘅願望為背景之後，咁你喺其他嘅人生路上啊、今期嘅生命啊、當下嘅願望啊，一步一步行，即係我哋行只可以行當下嗰步啫嘛，我唔可以行埋下一步噶嘛，我可以諗下下一步點行，但你都係要行好呢一步，你先到下一步啊。咁所以有時你知咧，你就知咯，你唔知咧，咪做好而家咯。而家知道點做就點樣做，而家唔知點做就做好而家。而家就咩？食飯就食飯，瞓覺就瞓覺，念經就念經。你做好咗而家，你將來啲嘢你就會知點做。你行下啲嘢就會清楚。咁所以其實講到尾，我哋都係要做好自己嘅心啦。睇到每件事物都係緣生緣滅啦，繼而咧隨順一個終極嘅好嘅目標。
譬如話上求佛道，下化眾生嗰啲。繼而喺呢個路途上點樣慢慢行咧，其實係唔係好緊要。同埋你喺行嘅時候，你記得係人生有冇意外㗎？有係嘛？有意外嗰陣時候點啊？面對繼續行落去咯，係咪？一定要行落去，繼續去，唔好理佢，唔好咁緊張，係咪？咁佢梗會停電噶嘛，耐唔耐係咪？咁有時候唔知會點噶嘛，咁你唔好理佢咯。咁就話停電咪停電咯。但係我個方向都唔會錯噶嘛，我都唔會即係怨天尤人啊，或者點樣去怪責人、怪責自己啊嘛。咁所以你有咗個咁樣嘅方向，有咗咁嘅處理方法。處理方法就係呢個明白事物嘅原生啦、性空啦，保持呢個慈悲心啦，保持呢個菩提心啦。咁你擺到你去邊度咧，你都唔驚。咁所以人生到而家老咗啦，咁就諗翻以前，以前做乜好啦，做乜冇啦，已經過咗啦嘛。咁你而家做乜咧？就係你而家做。你而家做咧係做乜嘢咧？首先做好咗自己嘅心。你做好咗自己嘅心，跟住就根據當下嘅因緣搞好佢，咁就係人生，係咪？你個人生你可以中有發達，可以生仔，可以做和尚、做比丘尼都冇所謂。但你一定要搞好個心，搞好自己生命嘅態度，仲有搞好人際關係，都冇辦法呢樣嘢。即係人際關係呢樣嘢都係要搞，因為我哋係社交動物。你當然咧，一個人可以匿埋喺山上邊，我唔理人都可以嘅。但係你唔會好過癮咯，